除咗一個飲食係大家嘅生活需要之外啦，另外心靈其實都需要餵食噶嘛。我哋之所以有好多煩惱或者唔能夠覺醒，係咪因為我哋有標籤，然之後我哋唔能夠突破呢個標籤，呢個標籤就令到我哋更難覺醒。覺醒必須要係有自覺。任何人都需要去覺醒。譬如我係你嘅長輩，我嗰代嘢仲啱唔啱你用？我係咪需要將我嗰套叫你去做咧？而唔係個青年人想躺平啊！佢冇空間。人哋講俾你聽個問題係乜，你聽晒隻字，唔代表你識得解。冇錯，冇錯。Priscilla，最近咧，我哋都食咗啲好嘢喎。我哋兩個對食都有啲要求喎。係啊，我諗我哋除咗食嘢之外，我諗嗰個環境我哋都好重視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一齊嚟呢個餐廳咧，因為我嚟過一次嘅已經。咁我覺得除咗食啦、環境好之外咧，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深度嘅經營者嚟嘅。我都有咁嘅感覺，因為你睇佢名開始咧，叫做素某啊，素嗱，我當佢係素食嘅素啦，同埋某人嘅某。我哋今日係咪請到餐廳嘅負責人咧，同我哋傾下偈添喎？係啊係啊，咁就係我隔離坐住呢一個 Hazel 啦，佢就係呢個餐廳嘅呢個負責人嚟嘅。係 Hello，Hazel 你好，謝謝歡迎你嚟到我哋智慧覺醒嘅 channel 嚇。頭先我哋開咗題啦，素某啊好有型喎。其實你呢個構思嘅名咩由來咧？又有啲咩信息想帶俾我哋咧？其實素某呢個名咧，最開始我哋未定義佢係做素食嘅，所以個素字就唔係嚟自素食嘅。其實素呢個字咧喺古語就係代表白色嘅火。咁我哋本身係一個即係想打造一個空間啦，去俾大家有個體驗啦。咁而呢個空間咧係就好似而家咁樣純白色，佢乜嘢定義都冇，歡迎任何嘅信息放入嚟啦。咁啊，第二就係某呢個字啦。咁某字咧喺古語嚟講咧，某君係解自己。咁我哋希望每一個自己入到嚟去接觸唔同嘅信息嘅時候，佢哋會產生自己獨一無二嘅想法咯。咁呢個就係素某個名嘅由來。入到嚟咧，我哋都係食嘢啊嘛，係嘛？好似我咁咧，呢啲心急人咧，食完就走噶咯喎。咁頭先嘅信息好好啊，但係有冇啲咩令到我哋可以做得頭先講停低諗一諗，有啲咩幫到我哋啲心急人啊？尤其是呢個我可以分享，因為我第一次嚟嗰時候就係即係見佢另外一個 partner Steve 啦，咁我諗住嚟食一餐飯咁樣，咁我就係冇咩期待嘅，咁嚟到覺得呢個餐廳幾好啊，幾靚啊，咁啊跟住我有個餐牌俾我嘅時候咧，嗰一下咧就觸動到我，因為咧佢個 set 嚟噶嘛，但係最後有個茶俾你揀嘅，即係花茶，咁你嘅認知咧就話花茶咪揀味道啦，或者揀功能啦，通常都係咁啦，但係佢唔係喎，佢有4個人生階段。當我一睇到呢個4個人生階段嘅時候，我有少少停頓。咁我有少少就係話，好似觸動咗我某一啲嘢，某一啲思維，我重新諗一諗一啲嘢。咁我覺得係咪想達到呢個目的咧？其實我就係啦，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已經係我哋想要到嘅體驗一個結果啦。咁我哋其實本身想做一個空間，就係先用空間令到大家咧將好快速同埋好煩擾嘅節奏咧降低2格先降一降噪先入到嚟空間。所以一定要有一個舒適嘅空間啦。咁然後希望喺透過我哋提供嘅呢度裏面發生嘅體驗啦，即係呢一個 moment 可能係一個茶飲或者素食，甚至乎有時一啲活動嘅體驗、療愈嘅體驗，去到令到大家可以再靜落嚟多少少，去做一啲平時其實喺香港呢個都市或者灣仔呢個區比較難做到嘅體驗。係啦，咁樣就希望大家可以停落嚟，開始諗下一啲嘅嘢，諗下自己咁樣。好好喎，真係咧呢個茶咧作為一個媒介，你嗰4個名都好有型嘅喎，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因為我哋本身 background 係做 design，所以我哋對於概念嘅創作好即係都執着嘅。咁我哋諗咗好耐，因為我哋覺得自我覺醒呢樣應該係好自在噶嘛，即係自己自然發生噶嘛。咁我哋就後尾諗到將呢個想法、將呢個體驗擺喺餐牌裏邊，而茶係我哋最想用，即係最想用嘅介體。因為其實大家每一日都會飲水、飲茶，其實呢啲係好平常嘅事。咁啊，所以我哋就用茶去做一個比喻啦。我哋嘅主題係以茶喻生，用茶比喻人生唔同嘅階段。我哋向唔同嘅階段嘅自己去發問。所以咧，我哋就衍生咗茶嘅四個口味啦。4個階段嫩芽嘅茶系啦，有展開啦、揚眉同埋安逸。大致咧就係寓意即係一個即係少年嘅時期啦、青少年嘅時期啦，嘅可能比較成熟或者中年嘅時期，同埋最後一個晚年或者係自己已經覺得自己沉澱咗一個
比較靜落嚟嘅時期，用佢唔同時期嘅情緒去做咗一個茶嘅風味同埋口味。係我哋每一個茶飲咧，我哋都係會背咗一條問題俾佢哋嘅，向我哋即係向我哋嘅自己人生嗰個時期嘅自己去發問。咁我哋先去睇下邊條問題係你當下最有感覺嘅，你可以去體驗個茶。頭先阿 Hazel 講到即係覺醒係要自己嘅，咁我哋呢個 channel 都係叫做智慧覺醒。其實我覺得覺醒咧係啱嘅，就係話唔可以教育佢。即係如果有人話俾你聽你要覺醒，或者話俾你聽你要咁樣做，呢個係一個傳遞嘅信息。咁呢個係距離你覺醒咧更遠，會唔會係咁樣？你覺得係咪咧？嗱，我哋又講翻經驗啦嚇，我哋自細都係學校，佢喺外邊塞入嚟，係嘛？so far都係你跟佢啦，呢個係 role model。但係其實我哋有幾多人覺得係有冇一個相同嘅咧？我同 Priscilla，我哋三個都完全唔同啦。你嗰套啱我咩？所以我覺得咧，由我哋自己裏面生出嚟。我悟到其實我真係不嬲都冇關心我自己嘅身體喎，係咁將啲咁嘅垃圾食物塞落去，所以我覺得咧係嗰種自我覺醒係一個非常之緊要，一個 leap， 即係個跳進另一個境界，係嘛？所以其實覺醒係咪可以咁講？其實覺醒係要有好多唔同嘅嘢組合出嚟，而家令到你喺裏邊突然間收到某啲信息，令到呢一個收到某個信息同你裏邊嗰個對話。其實你哋係咪咁樣諗？覺醒必須要第一樣嘢係有自覺，即係你要有呢個覺知，你要自覺，一定要自己發現咗個問題。人哋講俾你聽個問題係乜，你聽晒隻字，唔代表你識得解。冇錯，即係唔代表你識解。所以要同我哋呢個一樣，我哋擺同一個題材入去，題材同一個題材喺個 menu 裏邊，或者喺我哋嘅活動裏邊，喺到我哋嘅內容裏邊。點解即係叫做我哋個理念啊？即係素某生活在身未知。其實我哋同一句説話同一個 message 俾唔同嘅人，即係我哋讀 MB 三個啦。我哋對嗰句説話產生嘅影像同埋信息或者自我嘅察覺都唔同，同茶一樣喺個媒介去抌入嚟俾你。如果我傳俾你，我話俾你聽，我嘅覺醒係咁樣，我覺得未必 work。因為如果你俾我。咁其實唔係覺醒啦，係你將你嘅認為認知嘅嘢俾咗我。咁呢樣嘢其實影響我覺醒，因為我同你係獨一無二，即係我身體裏邊所有嘅細胞啊，我嘅細菌啊，我嘅架構啊，或者我嘅意識層面，其實同你完全一樣。我諗如果一個媽咪如果生咗3個胞胎係同卵同精子生出嚟嘅，同一個環境教育嘅，應該一樣噶嘛。但係你發覺係截然不同，佢哋可能性格唔一樣，人生嘅遭遇都唔一樣，命運都唔一樣。咁係咪就可以解釋到其實就係要覺醒要係咯？所以冇一套嘢係啱晒所有人嘅，係咪冇 one size fits all？所以我覺得呢度咧好正咧，就係一個留白嘅空間，然後咧去問題問自己。頭先我哋講咗幾個重點咧，你有幾認識你自己咧？會唔會係今次呢一個空間都想我哋都問多啲自己嘅問題啊？我哋覺醒多啲，你係邊個？自古嚇中外哲學家都係講緊我是誰，係嘛？由慢慢對細啲嘅，譬如你最近對自己又點咧？咁樣呢一個係咪你哋呢一個平台啊或者空間嘅好重要嘅訊息啊？我是誰咧？呢個問題咧，可能有啲人係要花一生去理解。我哋即係而家我哋都係想大家慢慢趨向呢一個方向啦。即係我唔敢講話數某可以令到大家知道自己大家係邊個，但係簡單啲講，我希望數某有陣時嘅問題或者入到嚟嘅體驗，可以令到大家知道自己呢一刻諗緊嘅嘢，當下嘅想法係啲乜嘢，而可以捨棄一啲唔幫即冇用嘅嘢咯。好多人嘅煩惱嚟自啲咩？壓力同埋負面思想嚟自啲咩？通常都唔係嚟自有啲嚟自自己，但係自己嘅原因係因為可能好多外在嘅聲音，或者佢哋將自己同外在嘅信息喺度矛盾打交，咁佢哋唔識得取捨，唔識得選擇做定唔做，要定唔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冇放大自己嘅聲音，佢哋冇用自己嚟做一個主人同埋決定。你自己其實我哋做出問佢，你當下想做啲乜？等佢知道我想做啲乜嘅時候，佢下一步就諗哦，我想做呢件事，即係我想食甜品。跟住之後，原來肥，覺得我肥唔緊要，我都想食噶嘛，係咪先？跟住我食唔食又唔代表我會即刻瘦嘅，其實我就想食。即係你發現咗自己嘅需求之後咧，你就發覺好多嘢你都可以
容易啲做選擇，做同唔做你就會好清晰嘅標杆，咁你就會減少咗煩惱，減少咗壓力。其實我哋每一個人由出世到死亡啦，即係人生唔同嘅經歷有唔同嘅角色啦。做人哋個女啊，或者我哋之所以有好多煩惱或者唔同嘅角色，係咪因為我哋有標籤？係咪每一個時間我哋都有個標籤俾自己，然之後我哋唔能夠突破呢個標籤，而喺呢個標籤就令到我哋更難覺醒。好多愛同束縛咧，有陣時係相輔相成，即係有別人嘅愛、別人嘅關心，亦都可能係別人有自己嘅想法，即係包括可能屋企人啦、伴侶啦。我覺得小朋友少啲嘅，即係通常小朋友都係上輩 pass 落去嘅啫，即係重複咗，即係可能父母啊、屋企人或者可能配偶，甚至乎可能公司嘅環境、工作嘅環境，周遭俾咗好多佢哋認為啱嘅標準你，而令到你會覺得，如果我想唔達到標準，對於唔達標有恐懼。但個標準唔屬於你噶嘛，個標準屬於人哋。而家即係個輕生咧，其實係好普遍嘅，唔係淨係香港，好多文明嘅世界咧，輕生都係好多。咁點解會輕生？其實你要了斷一個生命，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勇氣先能夠了斷。咁咩情況之下，就係咪因為我有個標籤俾我，所以呢個標籤我達唔到先嚟話齋。咁我就覺得我永遠做唔到呢樣嘢，所以我覺得我不如就了結自己啦。所以覺醒係咪比較重要啲？就係話我哋要令到大家覺醒，就甩咗個標籤。即係素某咧，其實有個背後嘅理念就係素某生活，在生未知。其實係鼓勵緊人打開對生命嘅開放性態度。其實好多時因為點解年輕一代佢哋會有呢個咁容易犧牲嘅想法，因為即係可能上輩上一代俾到佢哋空間好細，然之後佢哋見到個世界好細，跟住再加埋啲標籤同框架，社會可能有好多嘢，佢哋總之整合埋一齊，佢就覺得哦，我達唔到標準之後，我就唔會選擇，我已經冇選擇啦，即係一係做到，一係就玩完啦。咁佢咪自己揀玩完？佢覺得佢做唔到。如果能夠將佢哋嘅態度打翻開做開放性，咩叫開放性咧？就我哋用一個觀察者，我哋用我哋嘅茶飲第一個問題，袁娜時期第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即係初嚟到呢個世界，我哋用咩心態去看呢個世界咧？喺我心目中嘅標準咧，就係好奇心。我哋小朋友嘅初心就係用好奇心同埋發掘、探索、探險嘅嘢。所以你無論見到啲乜嘢咧，係咩結果咧，你唔會覺得好唔開心或者好失望。你只會哦係咁，哦原來你係咁，哦原來呢件事係咁。其實好中立啊嘛，你就得個支持，你係觀察者。咁就因為好多標籤令到佢哋埋沒咗或者放棄咗，唔記得咗呢個心態咯。但係其實呢個心態會令到佢探索好多世界嘅故事。呢個之上咧，頭先我講到啦嚇，有好奇心，我諗青年人啊、少年都會嘅。但係有陣時咧，唔係佢唔想好奇，唔係佢唔想探險啊，係佢身邊嘅無論佢嘅長輩、佢嘅家長、同輩唔俾佢做呢樣嘢。任何人都需要去覺醒。譬如我係你嘅長輩，我嗰代嘢仲啱唔啱你用啊？我係咪需要將我一套叫你去做咧？而唔係個青年人想躺平啊，佢冇空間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咧對於一啲我哋嘅長輩，尤其是一個時代變得咁緊要，你睇 AI，我哋真係要檢討下我哋自己，我哋自己覺醒下，究竟你嘅經驗係應該點樣同我哋其他人一齊溝通？年青人將佢哋嘅力氣都用晒嚟同佢哋嘅即係長輩去反抗，佢都冇力再去探索嚟。係啊，所以我覺得有啲人就係好多標籤話00後、90後好躺平啊，即係好多負面嘅標籤呢一代好似唔夠積極啊，唔夠性咧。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咯，即係我覺得因為時代唔同咗，個科技又發達，資訊又好多，同我哋嗰個年代咧係唔係咁樣？即係我哋嘅成長同佢哋成長個外在環境唔一樣。咁我覺得我哋唔應該太多標籤。90後或者00後嗰班人，其實佢哋都係好努力咁樣想過一個好豐盛嘅人生。我相信每一個人咧都唔會唔追求呢樣嘢嘅，不過可能追求嘅方式或者有啲唔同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你呢間餐廳又好，或者我哋嘅題目都係叫覺醒啦，即係唔係好似好遠啊或者好抽象，其實係好重要。人類係需要喺自己人生嗰段時間裏邊咧，能夠覺知覺醒，咁咧還翻一個真正屬於自己理想嘅生活嘅方式咯，而唔係活喺人哋嘅眼裏邊。係啊，所以唔好淨係睇自己喎，俾個空間自己啊，俾個空間你對面嗰個。
隔離嗰個，同你哋嘅餐廳嘅理念好相同，就係、問下自己問題啊，有冇諗到一啲你冇諗嘅嘢？咁我相信好似好嗬啊 Peter 話我知道咧，譬如我都有學過啲嘢嘅喎，我又想同人分享下。我譬如我學聲音煲咁樣咧，呢度好似有個空間咧，係可以係即係俾人哋租用，係咪啊？係啊係啊，我哋其實個想法就係素食啦、療癒同埋茶室，即係除咗一個飲食係大家嘅生活需要之外啦，另外心靈其實都需要餵食㗎嘛。咁所以我哋會留咗一個空間啦，課室亦都有啲導師會同我哋做一啲即係比較人數多啲、大型啲嘅合作啦。咁我哋其實本身數目就係個空間去做一啲療癒同埋認識自己嘅活動，所以係可以即係有啲租借或者合作活動去發生。即係呢個其實除咗一間食嘢啦嚇，仲係一個療癒嘅平台喎。咁而家頭先我哋譬如總括下啦，頭先有個好大嘅 topic，我是誰啊？但係你可以由當晚開始。香港繁榮嘅，譬如灣仔區都係一個好商業地帶啦。咁能夠有一股清流係坐落喺呢個地方度，令到啲人可以喺午餐時間或者係下午茶或者晚餐時間，俾自己有一啲時間俾自己即係空咗自己，重新去 review 自己嘅人生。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支持同埋。我哋為呢個咁開理念一齊飲杯茶好嘛？我哋 cheers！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智慧覺醒，撳埋嗰個小鈴鐺，咁有新嘅片咧就會話你知㗎啦。我同觀眾講一聲，拜拜。